啊，买登 COVID positive 了啊！诶，how about 青衣？青衣呢？我唔知啊，我冇驗啊，但你都係唔舒服啊？我係唔舒服先嘅。基本上個禮拜，你禮拜幾冇嚟啊？禮拜六，我禮誒，拜冇嚟，禮拜你我啊，你禮拜拜六已經冇嚟嘛？哇，哇呢隻腳呢隻手指啊痛到啊，跟住嗰啲骨頭啊，好似啊嗰啲 joint 啊痛到啊！啊，我就嗰陣時一開始就唔舒服，開始傷風咳，之後擺嚴重啲啦，咳啊嗰啲，但我冇驗到啦。我都係冇驗啊，唉哦，你都係冇驗啊？驗你做咩？係 COVID 啊？點？唔使驗都知係 COVID 啦，佢嗰個。咁近兩個 buddy 啊，同阿 Garo。但係跟我又冇，我就係冇近去，我又冇近 Gary 喎。嗰個拜三嗰陣時，我都冇近去嘛。我執阿偉康一下，有近我咧，你做咩偉康咁遲嘅？依家先至發作嘅？就係咯。冇啦，我七七八八噶咯，哦，好翻啊！七七八八噶咯，係尋日咁啱屋企又剩到個 test kit 嘛，屎忽痕咪走去驗下咯，哦，咪真係 positive 咯，但 high chance 啊！I tell you 啊，that 係 I 啦。think within that day 啊，有人中咗 covid 嘅。但個 symptom 係好 minimal 啊，冇發燒，冇喉嚨痛啊我。我咁好啊？哦，哦我係兩日好辛苦啦，俾 after 你搞掂。哦，Yeah, no problem 啦。OK，we got X39啦。OK，so 今日啊就揾你哋兩個贏贏咯，最好噶咯。OK，before that 啊，I think我覺得我們還是要做一個定位啊。OK，3P 是這個事業的一部分，不是這個事業的全部。OK，我們一定要清楚呀，因為真的，我覺得做這個事業哦，不只是要懂得開口，不懂得怎樣去 approach 別人，我覺得最重要的，其中的最重要的，還是要懂得做深度。OK，做深度找人才，找經營者，或者呢，另外還有另外一個就是哦，你要想辦法怎樣讓他更認真來到這個事業，讓他怎樣更有信心來做這個事業。我覺得這個當然 3P 一定會給他更多的信心啦。但是所以我要講的 3P 是其中一部分，哦，是重要的一環，但是它每一環都很重要的。所以如果我們學會了 3P，哦，然後我們最重要的不只是要學，學了要去教啊。記得這個生意哦，這個生意哦離不開 MBO，就是學做教哦，學做教，教到他成為老師。OK，所以我覺得像那天那個 Apex Success 也是有講到，we will have 那個 coach in our mind 啊，就是我們每一個都是一個教練，我們也是一個參與者，就是那個 Alex 啊，我們同一時間也是一個教練。OK，所以我們一定要有這個意識，要教練就是自己要學到做到，甚至可以教會哦，教會別人，可以嗎？所以如果我們一直有這個意識呢，其實 3P 哦，哪怕我們沒有這個演練，隨時隨地也是可以也是叫到其他人來做。OK，so 這是我的小小的一個定位啊，作為這個 3P 的，好不好？呀，so 當然我們就開始了哈，哈哈。OK，誰要先開始 3P 啊？你們兩個啊，我覺得一個熟的，一個不熟啦。OK，來做一個開場啦。呀，那麼琴音呢？琴音 OK 嗎？琴音做演練，你做那個問的那個人 OK 嗎？哦，試下咯。試下 OK，我哋講廣東話 OK，咁樣邊個愛做佢嘅 customer 啊？播豬我做佢 customer 冇播豬
博珠 OK 冇啊？ OK 有啊嚇？ ，OK 啊，OK 啊。博珠冇病啊？我冇事咗啦，我個星期一，我星期日冇去之後，我瞓咗成日喺屋企就 OK 咗啦，咁係咯。OK，very good。But thank you 你嘅藥啊，首先啊，我幾使得下？你得噶，係啊，不過因為你想買唔到啊，因為呢個係我有揾過，因為呢個係日本全中藥100% 中藥啊，咁Formula 啊，係啊，係個 formula 係啊，好好。not bad not bad。OK，so 咁樣串煙就你哋我覺得可以做啦。串煙就係藥同阿博珠已經，我覺得可以做兩個版本啦。一個係藥一個係已經約咗出嚟啦嚇，已經約咗出嚟。咁樣就我咩 飲 background？溫茶。我咩 background？我咩 background？你做翻你嘅 banker 啦，朋友啦，我做朋友啦，一齊飲茶啦吓。我 OK，banker 有職未嘅咩嘅？？banker 辭咗職未嘅？呢個 banker 係未啊，就係未辭職啊，未辭職啊。啊呢個is next round 啊，冇唔 down 係 tip 等你skip 一個先，陣間我落去拎啲嘢。哦，咁咁啊，偉康先啦，偉康病 OK 冇？我哋撳一撳你啦。試下啦。啊，OK OK 呢啊，呢個蘇下偉康啦吓，就偉康啦吓。惠康咁我 OK 啊，leisure 啲好好，咁我哋嚟傾下偈先，開始飲茶 catch up 啊。呢個 OK，banker 係未辭職等阿嘅呢個，偉康就開始切入啦吓。等下先啦，呢個 banker 係未辭職噶啦，咁樣樣啦。未辭職嘅，阿偉嗯康都係 software engineer。啊，OK，惠康係 software engineer，OK，嗯，OK，好，開始啦。我呢度會嘈喎。唔會啊，冇啊冇啊，唔會嘈啊，OK 哦。哇唔會啊。，Zoom 唔使驚嘈啊，佢要幫你 我兩 cancel。隻狗，我兩隻狗喺度搞緊。你聽唔到嘅喎，哦，好啊，咁樣 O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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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勁啊，好勁啊。OK，我同阿波豬啦。係，OK，我係個 banker 誒辭職嘅。，bank 你諗我傾偈啦，你可以俾少少 tips 俾你。通常咧，如果我揾人 PPP 咧，我係會揾佢，即係全世界人都係3個 needs 啦，就係、有唔有佢係咪想多啲時間 time freedom 啊，或者係錢啊，或者係健康咯。我係會 target 呢三個啦。呢三個我揾唔到咧，我就會如果係我咪做生意啦。如果係做生意嘅，我就會話喂，你又做生意嘛？你幫我睇睇呢個生意有冇得做，我 PPP 佢咯咁咯。不如我哋講下啦，OK，有幾樣嘢，我覺得依家係一個 quite a hot topic 啦嚇。如果係職場嘅人啦，第一就係 AI，OK，so 因為 AI 呢排都裁好多員啊，包括IT line，I think banking line，Microsoft 本身都裁員，OK，本身都裁員。跟住 recently 嗰個 top four accountant firm，我唔知你哋有冇睇到啦，嗰個 Deloitte，嗰個叫咩啊？Accenture 嗰啲啊，呢幾隻啦嚇嗰，OK，啲舊擺佢哋嗰啲 accountant 一 graduate 啊，SCC 一 graduate 佢哋去捉人嘅，依家冇咯。Now they reduce a lot 呢個 because 呢個 initial role 啊 can replace by AI 咗。So 依家係發生緊咁嘅事啦，so 未必可以傾一傾，我唔知你可唔可以用呢個角度去傾，或者係你哋先傾下偈先啊。等你 software engineer 呢排都被裁員咧，好似話偉康。冇啦，還可以啦，我呢行 OK，聽係 說 IT 邊度啦？Yeah，OK，OK，let's start。OK，誒，波豬，好耐冇見，點樣呢排你？喂，惠康係聽講你好耐冇見。聽講你仲係做緊 banker 係咪啊？依家係啊，咁啊，都做咗咁多年咯，轉唔到行噶啦。你有咩可以再轉啦？都一把年紀啦，咁樣樣。點解咁講咧？其實你做緊嘅嘢係 technical 嚟做緊啲咩咧？聽你歌啊，我都係dealing with a corporate customer 咯，即係佢哋 let's say 個 business 想 expand 啊，咁啊我會 evaluate 佢嗰啲佢盤數啦，即係會 visit 下佢個
去個廠啦，睇下佢係咪真係需要呢啲 expansion 咯，即係個通常係咯 loan expansion 啊，或者再睇翻其他嘅配套，睇下佢需唔需要咯。因為我哋都有好多bank 嘅產品可以 cross sell 俾佢嘅，例如話general insurance 啊，keyman insurance 啊，甚至乎即係啲 treasury product 啊，幫佢，let's say 話佢如果係賣貨，佢賣貨中國，咁佢係要俾人民幣啊嘛，咁佢收嘅錢有可能會係美金啊，都係有個 FX risk 喺度啊，咁咪俾 provide 一啲treasury 嘅 solution 俾佢咯，咁樣樣咯，呢啲係我做嘅，哦，嗯。哦，哇，咁你咪對到好多唔同國家嘅人咯。好多國家又冇啦，因為我主要都係負責我就當我喺香港啦嚇，我都係一啲香港同埋大陸為主啦，咁樣樣，或者係有啲阿叉咯，阿叉，但啲阿叉都喺香港土生土長，或者係香港好多年噶啦，咁樣樣咯，好多國家又未都係係咯，香港人中國嘅，或者係喺香港生活咗好多年嘅阿叉，或者係有都外國人都有嘅。係啦，又有一兩個德國客咯，咁樣樣係，亦都喺香港生活咗好多年噶啦。佢哋係咯，唔係話即係好外國，係喺香港生活咗好多年嘅咁樣樣咯。哦，咁即係話聽你咁講，話轉唔到行，你最近職業上遇到 bottleneck 係咪啊？我都咩啊？我係行行都係有佢個問題噶啦，咪而家銀行咪做到即係 compliance 咯，咩咪我多謝 OneMDB 咯，即係。啊！你睇你嘅眼珠可以嗰啲錢可以入自己私人戶口嗰啲係咪？咁啊搞到而家嗰啲黑錢，跟住嗰啲 compliance 係好嚴咗嘅，因為黑錢佢哋驚黑錢係入咗個 banking system 啊嘛，咁樣樣，所以而家compliance 幾把炮嘅，即係要開戶口成咧，佢真係問到你反晒艇，所以我哋要做嘅嗰啲 process 就長啲咯，咁樣樣咯。哇，未仲多嘢做，未仲忙咯。係多嘢做啊！真係講真，即係哇，忙咧9至6咧，我同你講，我真係冇時間喺洗手間嘅，冇講笑，就係咁真係好咯。攰啊！攰啊，都係嘅，年紀又大，係咪？年紀又大咗，咁嗯，咁又工作量又咁多，係咪？只係唔比起之前後生18、22嗰個時候咁，即係捱晚通宵都冇事。而家唔係冇嘢嗰隻長嚟個哦，哇，咁樣你健康未着燈咗咯？你個健康嗰方面。健康啊，健康都還好，都係有啦，要會攰咯個人，所以有時候工作壓力大，會爭取早上去跑步咯，係咯，去跑步啊咁樣樣，係啊係啊，都係攰啦，始終年紀大咗嘛，係咪？嗰副計都用咗好多年啦，你諗下係咪？嗰副計又冇得換嘅喎，如果你40歲一 O 用，K。又冇得換喎。哦，哇，咁你咪好多睡眠問題啊、壓力啊、胃痛啊咁嘅嘢咯，咪有哦，呢呢啲啲職場問題啦，係咪啊？睡眠問題啊，睡眠一時壓力大嘅都會嘅，一其實可以時可以切入去咁樣講。咩啊嚇嚇？Hello，John，你邊講咩啊？邊個講嘢？哦哦，sorry，原來我冇 mute mic 啊，繼續，sorry，呢度我冇講過。啊，睡眠問題啊，哦，有時要趕工都會㗎，要趕工嘅時候咪即係瞓得唔係咁好咁樣，咁冇啦，冇咪睇，有時候冇咁趕工嘅時候，咪星期六、星期日補翻咯，咁樣樣，又咪咁差嘅，還好嘅，係真係好大壓力嘅時候，咪瞓唔着咯，咁樣。啊，胃痛啊，我 touch wood 我又冇啦，我又冇啊，我反而壓力大嘅時候，反而想食多啲嘢嘅，如果唔食嘅話，我會頭痛添，因為要好多嘢要處理啊嘛，咁樣樣，係咯。嗯，其實瞓睡眠問題，我最近遇咗一個產品係咪？有關於到 stem cell 嘅喎，佢哋又話有一個產品可以幫助到睡眠，將我哋 relax 喎，尤其是我呢啲壓力咁大啊，就瞓唔着啊，影響到我哋嘅胃啊咁樣樣。我最近先接觸到啦，都係試緊嘅，但係我又試到，誒唔錯喎，又好簡單啊，又唔需要食，又唔需要飲，黐一黐嘅啫喎，黐落個身體嗰度就可以幫我改善呢啲問題喎。你有聽過冇咁嘅嘢？我冇喎，冇聽過。
哦，其實咧，呢個產品佢係美國嘅喎，叫做 LifeWave 嘅公司哦。你真係冇聽過啊？冇啊，冇聽過喎。哦，so 其實呢個產品佢係一個 phototherapy 產品嚟嘅。其實我哋咪應該 stop 呢度咧。你其實應該講嗰個 cell 係乜嘢，咁你可以講 BB 啊，我哋唔會講 phototherapy 啲咁。等下，阿姨聽我講完。我開咗，OK 你 咪，嘅，等陣。我喺呢度講，，earpiece 聽到我冇？聽聽到我冇？到。得到。啊？OK，頭先 sorry，我要打插嘅時候一直冇聲啊。OK，我覺得惠康係咪你嘅 3P 係問題，但係你一開場就講我一樣嘢要介紹俾你啊，so 嗯冇做到 3P 叻嗰個。係啊。因為你嗯講睡眠問題，我用多樣嘢，我想介紹俾你嘛，所以 instead of 問你就直頭解釋緊咗啊。嗯，啊，嗯又係咯，係啊，係啊，係啊，切入嗰個唔係 3P 嚟㗎。我直頭切入咗去推咗佢咯，變咗係啊，instead of ask 個變咗 push 咗。我哋唔講 phototherapy 嘅都咁樣咯。等所以我嗯，聽唔到。樣嗱，當然hello，可以俾個 example 俾你啦。喂，好，如果咧嗰個人咧，好似你問到我睡眠係咪，我就會通常我會點樣入啦？我就講，喂，如果咧有一個產品咧可以幫助，我知道你話正話你瞓覺啦，壓力大嗰陣時瞓唔着啦。如果個產品係咪喺你壓力大嗰陣時候，你又瞓唔着咧，可以幫到你瞓得好啲喎？你有冇興趣知啊？因為係料，你都係 pick 佢嘛。如果係講，有。我咁樣咩嚟㗎？咁啊，即係有興趣係咪？咁我就會繼續。喂，有冇聽過一個最新嘅stem cell 科技啊？咁樣樣，咁係講係會講聽過或者冇聽過啦咁樣樣。因為我同你 share 翻我平時點樣嚟 pick 人啦，係咪？咁之後係咪？我就會講咯。其實好簡單嘅stem cell 你哋聽緊個而家我啊。嗯，我就會講話stem，我就講解釋 stem cell 嗱，stem cell 咧其實咧每個人身體都有嘅嗱，BB 身體就最多啦，所以 BB 咧你咪睇到佢冇白頭髮啦，冇皺紋啦，冇痛啦。我話講其實研究咧又話過咧，當個人係到30歲咧，佢個 stem cell 就冇咗一半噶啦。咁 of course 當係年紀年越大咧，佢個 stem cell 其實都或者剩翻5%，或者係瞓咗覺，所以點解正話你咪話你哇年紀即係而家真係唔俾18、20嗰陣時候喎，因為 stem cell 少咗咯。咁之後咪我就會講話，喂，有冇手機啊？攞出嚟一個手機咁樣。之後咧，你打呢個 passionbelief.com 啊，因為呢個stem cell 嘅科技咧太先進，我講唔到啊。你打呢個字，咁之後我就幫佢 run through 成個嗰個阿 John 嗰個 passionbelief.com 個 website 係咪？我就會佢會第一個係會 show 到嗰個X39嗰個 patch 噶嘛，我就會問佢，有冇見過呢個 patch 啊？so far 啦，10個啦，我見過9個都同我講，未見過喎。咁我同佢講下，你咧就係呢個 patch 咯咁樣。咁之後我又再講，你咧佢咧拎咗嗰個嘅 Montian 嘅4客單嘅批文㗎。聽講話好難攞嘅呢一個。之後有嗰啲 before and after 嘅相嘛，我又揀幾個嚟講。呢個我係抄阿 Daisy 台灣退完隊佢哋點樣做啦，係咯。我又通常我揀阿鄭董嘅快啲咯。你喺呢個男人咧，其實佢有三高喎，亦都有前列腺腫脹嘅問題。聽講話咧，用咗呢個貼片一段時間咧，佢呢啲問題都解決咗，即係至少個指數係 normal 翻咯。咁我會揀阿博珠即係個前博珠話講呢個女人咧，我講佢咧其實70幾歲噶啦，我見過佢真人啊，可以着高踭鞋啊，一啲老態都冇啊。咁我再揀多另外一張係個手指咧要俾人截肢嘅，係大不啲嘅。我呢個係啦，呢個手指咧，本來咧呢個人有糖尿病，醫生話要截肢嘅，但係咧佢個 friend 就叫你不如 try 下呢個貼片咯。哇！結果你諗幾神奇，佢個手指都可以生翻出嚟啊！我你睇一睇呢個科技啊，咁我就會叫佢 click 落去，我會問佢你要揀，之前我會揀中文定係英文啊？咁我叫 click 落去睇，佢一睇完之後咧，我就以前就不嬲都提過我，哇！如果個地方好嘈，我講唔緊要啊，講下邊有 subtitle 噶，你可以睇 subtitle 咁樣同佢一齊睇咯。make sure 你一定要 on the spot 同佢一齊睇咯。睇完之後咧就睇下佢有咩問題問咯。
咁之後我又直頭做 closing 噶啦，咁樣樣咯。咁之後咧，我就會攞出阿 John 嗰本簿仔，嗰本細嘅嗰個你貼了 X 你貼了 X9嘛，我就會再補充我講嗱，正話你睇咗個科技啦，我同你講其實真係好安全嘅，冇嘢入身體。你睇運動員都夠膽用啊，David Beckham 啊，我 flip 你嗰邊咯，David Beckham 啊，Mike Tyson 啊，以前個 micro flips 啊。你呢啲運動員好敏感噶啦，有咩入身體嘅話，係咪係佢個 coach 係唔容許去隨便試嘢噶嘛？如果唔係，佢拎到個獎牌都會被 disqualify 噶嘛。咁所以我就做 closing 咯。喂，要唔要好似我咁樣攞一套嚟玩下咁咯？就係咁咯嚇。因為我日日做啊，我真係做咗好多次啊咁樣。係啦，呢個係我可以分享俾你噶啦嚇。我見我打岔一下，我哋 rewind back to 有一個 point 係咪？我覺得可以切入嘅 point 就係、我覺得惠康切入嘅 point 啱咗，佢喺啱嘅 timing 切入咗，但係佢嘅開頭咧，佢習慣性講，我呢排先接觸到一個對睡眠好嘅嘢啊，咩，就喺度解釋緊嗰樣嘢咗嘛。所以而家要改嗰個 behavior 就係咪 instead of 一開頭就解釋你想同佢講嘅嘢咧，你變成如果有一樣嘢好似阿博珠講嗰個，如果一樣嘢咪變咗定你可以問佢冇聽過 stem cell 呢啲嘢都得啦。所以用問題取代嗰個 explanation，所以呢個 behavior 一改咧，你就覺得咧係成個嗰個就唔同咯。個 timing 嘅切入啱咗，切入嘅 timing 啱咗，係嗰個 habit 未改啫。我覺得係咁啫。係啊，香港唔覺得啊？你覺唔？我正話嗰個 approach，你可以 leverage，你唔使講咁多咯，你可以 leverage 嗰個 video 去幫你講 phototherapy 嘛。其實嗰個 video 個3分鐘㗎，就講緊 phototherapy 㗎啦。你唔使講，你一日要見5個人係咪？你咁樣成日咁樣講係咪？你連續2日你冇聲㗎，我同你講。所以你盡量咧 video 幫你講咯，咁樣樣咯，係咯。明白。我覺得你問得好好喎，講真正話。即係問到好好咁咯，仲有可以因為之前我喺香港我做好多 role play，你盡量嗰啲話咧係咪可以講到點樣講啊？唔緊要，我覺得都非常好咗嘅。你如果捉到佢一啲嘢係咪？你可以直頭話如果有因為 pick 佢啊嘛，如果佢講 no 你就唔好繼續再講咯。你一係就 pick 佢其他嘢咯。你先話講瞓覺，我答你講話OK 啊，我都瞓得 OK 嘅，咁你就唔好去 pick 佢呢樣，你再撩佢其他嘢咯，咁樣。呀，我發覺到頭先係咪阿惠康一直有 try to 問博珠有冇瞓覺問題嘛？博珠 repeat 咗幾次都覺得係瞓覺冇問題，所以呢個唔會係佢嘅 concern 啦。如果你一直仲響瞓覺嗰度講係咪？其實有多少撩唔起佢興趣啊？因為佢一直覺得係自己瞓覺冇問題啊。變咗係惠康想講你想講嘅嘢，唔係想講嘅。反而阿博珠咪又同你講話，哎呀年紀大咗唔至18日，其實呢個都可以入去咗噶啦。係咯，喂，我都知啊，你咪同佢講咯。喂，如果有個產品係咪，即係話，即係知道啦，年紀大咗啊，之後自然就係嗰副計學你話齋啦，用咗40年，如果40歲用咗40年啦，係咪？如果有一個產品，唔係，如果有一樣嘢咧，係咪可以令你更加即係可以逆齡？你同佢咁講，可以逆齡，好新嘅科技嚟噶喎，係咪？有冇興趣知啊？你其實都可以咁樣講噶嘛，因為我已經同你講咗。唔似18日咁樣，其實我係俾機會你入嘅，你可以用嗰個點入添，即係你講大家都知嘛，年紀大機器壞啦，你講，但係如果我聽到一個科技咧，可以幫你逆齡嘅喎，有冇興趣了解啊？你話佢會唔會有興趣？又係啊，係咪？我講好喎，咩嚟㗎？係喎，講咩嚟㗎？你咪知你有興趣咯？你咪講有冇聽過有冇聽過幹細胞啊？咁樣，你咪同你咁講，我最新嘅幹細胞科技喎，咁樣，之後你咪講BB，即係呢個係阿 Peter 教啊嘛。你係用呢個，再唔係咧，唔係嘅話，台灣咧係有用一個方法，佢哋就話每個人身體都有佢哋又講臍帶血啊，即係如果你哋有小朋友佢而家 BB 咪開個臍帶血嘅，嗰個其實都係 part of 包，再唔係咯，都唔好咁 complicated 啦。你有時候你都可以講最出名，如果係唔知你講慢下啲咯，下個月都100歲咯。聽講話咧，佢每一年咧都去瑞士打自己嘅幹細胞，你講攞自己出嚟培植，佢嗰個係咪要100,000美金啊？但係咧呢個我聽到咧先至係講緊馬紙15蚊一日嘅啫喎，咁樣。咁呢個點解要講呢句説話咧？之後咧，我次次講呢句説話咧，冇人同我講好貴，一係佢信佢就買，一係佢唔信
佢唔會同我講好貴。我 so far 我講咗10個啦，冇一個同我講話好貴咯。因為我同佢講買呢個100千嘛，呢個先15蚊一杯咖啡嘅價錢啊嘛，冇人講話貴咯，咁樣咯。你嗯覺得好唔好咁樣樣？ ，OK 喎，因為我嘅切入點未必冇唔夠快啊，唔夠準確啦，就諗因為到呢個係我嘅切入點，但係我冇諗到其實其實嗰個切入有幾個點咧，個個 variation 都嘅，try to 切入嘅，冇講啱係咯，同錯啊。係因為要首先冇講你嘅 method 係錯，只不嗯哼，過咧，我哋要用高姿態嘅方式切入。咩叫高姿態嘅方式切入咧？就係揾出佢嘅需求嘛。當然，I think more important 係學識問問題。嗯哼，先係咯，用問題，then after that 開先至，佢 OK to 想了解多啲，你先至開始講係啊，喂，explain what 我 is 明白嘅。explain 因為我做咗好多 PPP 咧，有時候你好似問卷咁樣樣㗎，你見嗰人嘅時候啊，平常嗯哼，心咯，傾閒偈咁樣樣。咁你要記住就係咧，如果正話好似阿以前咁講，我講睡眠其實唔係好重要，反而我係覺得年紀大咗嗰樣嘢係咪？如果你夾硬去講嗰個感覺，正話你講個睡眠咧，好似係你講你要講嘅嘢，唔係你要講我想聽嘅嘢。Pick 就係話你會講佢想聽嘅嘢咯，嗰個分別就喺呢度咯。明白。就 from passive 我變咗 aggressive 咗咯。Exactly。咁佢嗯哼，佢會佢會覺得，哎呀，我都講咗我睡眠都 OK 啊嘛，咁咯，係咯，咁咯。所以反而你講我係講我年紀大咗嗰個咧，你可以喂有一個係逆齡喎，咁樣有冇興趣了解下？咁，逆齡啊，聽下咁樣嚇，你都可以用呢個位入咯，咁樣咯。嗯，嗯，明白明白。我做多次冇揾第二個你。仲有一個仲可以用一個切入點嘅，就係事業嗰方面都可以切入嘅啦。其實嗯，即係事業點樣問入啊？阿誒示範下。一個事業切入係咪？因為博珠嗰個好適合事業切入喎。邊個愛事？雪事堅愛業我唔事冇？掂，雪堅愛我學事冇？我學嘢先。不如擺係阿張士咧，阿張話要事業切入，或者係 A 千咯。我試啦，阿冇好啊，好啊，好啊。？OK，聽到我啊嗯？OK OK。頭嗯先我哋 continue from，我哋停喺 before 惠康文睡眠嗰度啦。我哋嗯 rewind back 啊。頭嗯。先最尾一個係講到before 惠康切入係講緊咩咗啊？我惠康問我好多嘢。其實講緊哦哦，講緊 Joma，你有乜嘢介紹係咪？好似有聽到一句。即係冇，講佢就係講到佢最近啟舊咗，開始巡咗咁樣，我就切入咗。哦，OK，冇相干啦，因為前邊都講開好多，佢有機會入嘅。OK，我 continue from 嗰度啦。喂，唔好先，我都講多一兩句先嚟，我哋傾多一下先啊。你當住大個啦咁。其實仲有一樣咧，你唔好聽到佢有問題，你直頭就，我哋通常會問多幾個問題嘅，睇下佢有冇方案先。如果完全冇方案咧，我先至帶入嗰個 stem cell 咯，咁樣樣咯。你即係話佢話好攰，喂，咁你有冇做其他嘢啊？如果你話你咁攰，有冇去食 supplement 啊？你聽下佢講啊，佢講食咗都冇用嘅咁樣，咁啊你講哦，原來佢冇辦法咗噶啦，咁啊你咪切入咯，咁樣樣咯，唔緊要，我同以前再試下演變啦，我哋 continue，重新嚟過啊。重新嚟過啊，可以啊，重新嚟過啦，唔知講開乜嘢嚟。博珠，好耐冇見呢。喂，以前係喎，真係好耐冇見喎，點啊你？哇，我啊咪咁樣樣咯，你睇我冇穿冇爛，哇！反而我睇你真係，哇唔錯喎，好耐冇見你香港啱翻嚟啊？哦，係啊係啊，香港啱啱翻嚟啊，係啊，我呢次翻嚟幾耐啊？呢次翻嚟啊，一個星期咯，都分唔得，都唔可以太耐嘅，嗰度啲咁快就要走啊？你咁遠喎，香港喎，你爸你媽捨得你咩？唉冇辦法噶啦，講真，要搵食啊嘛，我翻到嚟我都要吓，屈機做工噶，同你講，唉，好逼心噶啦，佢都呢份工真係做到，唉好勞氣啊！哎呀，不過你都13年啦，嗰度都賺夠啦，人工咁高。誒，等一先啦，以前呢個係嗰個係 quit 咗個病嗰個工啊，定係講我做未 quit，未 quit，未 quit，你翻嚟度假啫，sorry，未 翻嚟度 quit 假？嘅，你仲做緊，你翻嚟一粒翻嚟啫，飲茶，同我飲茶啫，同我飲茶啫。我地方再 continue，啊啊，
唉，以前你都知啦，當份工壓力大嘅時候，係咪？你就自然想對自己好啲，又自然梗係會食好啲，又梗係會買嘢嚟氹自己開心，我都係好叻使錢㗎。我坦白同你講，又唔係話真係存得好多，唔係儲到好多錢啦，都咁咯，所以咪要繼續努力咯。其實邊度做工都一樣噶啦。總之咧，賺到錢你就覺得安慰啦，係咪？雖然你嗯，講幾辛苦，其實我哋好羨慕你噶，你個喺香港賺緊咁多。係啊，冇免費午餐我同你講，賺得多啊，自然壓力咪唔係 come with 個壓力咯，係配套嚟噶嘛呢啲嘢。咁你有冇諗過翻嚟啫？咁多年咗咯。有啊，有諗過啊，但係我翻嚟，我有問過嘅，翻嚟嘅話個人工要俾人哋 cut 一半喎。哇，我梗係唔咁啊唔捨得我。係啊，雖然呢度嘅生活節奏冇香港咁快，咁我真係冇諗過咯，翻嚟俾人 cut 一半人工係咪？而家嗰度還好啊，係壓力大啦，仲可以生存，咪繼續係啊，咩特你別機會都賺到咁多啦，你冇諗過翻嚟做生意咩？做生意啊？我爸爸都做生意嘅，我都睇到我爸爸即係做生意唔簡單咯。我睇我爸爸365日，淨係新年嗰幾日佢可以休息，星期六、星期日都係照做噶咁樣樣。你做生意都知啦，咩都要你顧晒噶喎。我自己都係做 bank，同咁多生意佬交手打交道，我知道我自己 indirectly 想睇下有咩生意可以做嘅，其實真係冇乜生意可以做咯。我睇到一係。其實我真係好想問你嘅，我就係見到你 banker 啊嘛，成日見到咁多生意佬啊，係哋冇啲老闆嚟帶挈你嘅咩？你可以有機會嘅喎。冇啊，你自己睇到佢哋自己都係講點樣講？而家啲科技先進啊，啲嘢好透明啊。講真，所以係難噶，係難噶。你萬一你投資咗，你最少咧，即係話你簡單開間個杯茶鋪，我都要500千。你未包唔敢 guarantee 你係賺錢嘅喎，分分鐘話蝕到入肉喎，邊度咁啊？講真，我啲真係血汗錢嚟㗎，搣開嚟有血有汗嘅喎，係咯，就係咁咯。其實你講得啱咯，我哋其實睇表面睇表嗯面好似覺得啲生意幾好做，學你話齋，真係一個 coffee 茶鋪都要500千咯，唔係啊係啊。係唔係開玩笑嘅，而且未必頂得到1年2年啊，分分鐘等一蝕嗰啲錢咧，真係喊都冇眼淚啊！我好認同你個講法嘅，其實我都係啊。睇到好多身邊嘅朋友經歷咁嘅嘢，即係想創業咧，但係真係唔係咁想象中咁容易咁簡單咯，呢個好現實啊，真係好現實噶。再加上我嗯咁多嗯，生意打交道都知噶啦，都知道誒，爸爸又做生意，所以我仲更加知咁樣咯。誒，其實我想問你啊，你接觸嘅人咁多啦，你有冇聽過而家有個最新嘅 stem cell 嘅科技啊？Stem cell 個科技最新噶，你誒知咩係 stem cell 冇？你有聽過 stem cell 冇？，Stem cell 啊，聽過下。哦，馬來西亞最出名咪阿馬哈啲咯，下個月100歲啦嘛，係嘛？聽過下咯。係啊，就係佢係代表性啦。你睇你咁後生，就係每一年飛去打100千美金啊！我聽講。哦係咩咁貴㗎？係嗰隻啊？唔覺得啦，日日喺度語無倫次。所以呢個 stem cell 我以前都聽過嘅，但係太貴啦，唔敢諗啊！知道好都唔敢諗啊！你知道點解咁貴都有人打冇？唔知喎，點解嘅？因為咧 stem cell 係我哋人人都有嘅。你睇 BB 仔啊，BB 仔係咪你有冇見過 BB 仔有皺紋啊？咁我梗係冇啦。因為佢成身100%係 stem cell 噶嘛，但係我哋年紀越嚟越大，stem cell 自然就會少噶啦，冇辦法啦。所以點解老人家跌倒，我哋都特別小心講，誒，唔好俾佢跌倒啊，好家人好啊。有嗯。少少咳陣先啦，咳兩聲先。OK，都係咪咁樣而估啦？有一個科技啊，最新嘅科技好安全，好實惠噶，一日得15蚊馬幣啦，一杯 coffee 嘅錢啊，嗯。就可以誒、呃就可以啟動我哋身體嘅 stem cell 啦。你有冇興趣想知？哦，15蚊一。因為我最近都睇緊呢個科技，我覺得有市場，有好大嘅市場潛能啊。嗯哼。哦，好大潛嗯，能，OK，可以啊。係啊，好啊，你有冇手機啊？你攞出嚟啊！哦，有啊有啊。係，OK，你就打呢個patchtomeet.com 然啊。後就講啦吓，就係 as usual repeat 嗰個
博主嘅嘢咯，又係指俾你睇。其實講完咗，睇完3分鐘之後就講事業嘛。其實你喺香港你見人咁多，你都冇聽過喎。我喺馬來西亞都係一樣喎。我問10個咧，差唔多9個10個都冇聽過呢樣嘢，但係佢真係好大市場㗎。其實咧可以打開個心嚟了解多啲，呢個我哋可以一齊合作㗎。係啊，OK，咁樣咯。可以嘅，可以嘅。其實加先到少少，以前都可以講話即係我哋知道你可以，我哋 life wave 最強嘅就係話冇競爭，都可以講我真係接近呀，或者講，正如你咪講咩？你話開個邊茶鋪都500千啦，係啊，個 startup capital，哇！真係你可以同我一樣攞一套呢個先至2000幾蚊嚟開始一個生意，其實都 OK 啊，係嘛咁樣樣。係啊，係啊，係啊，呢個 closing 係咯 very good。先你呢個好，好中意我 closing。會見一個，我諗我可以用你呢個 point 同你傾。係啊，呀，因為佢知道生意難做，佢知道佢知道生意難做，佢睇到好多失敗例子，佢知道唔係咁天真，做生意唔係咁天真，所以當佢睇到呢個 live 2000幾可以 start 嘅時候咧，其實佢會 compare 噶嘛，係會知道呢個真係好容易 start，同埋 no competition 嘛，not a me too product 嘛，所以可以繼續攞嗰本booklet 啊。嚟開嗰2000巴先啦。如果係我啦，我會開嗰個2000巴先嗰面我嚟講咯。呢間公司點解吸引到我老公嚟想知多啲啦？就係因為佢喺呢幾年6年入邊起成長2000巴先喎。喺咁樣嘅時勢，你做 banker 你知個咯，pandemic 啊嘛，邊個會喺呢段時間可以成長得咁緊要咧？所以呢個會 catch 到佢嘅 attention 咯，應該。等下先啊，二川啊，我周不時都有個疑問啊，有啲人有嗰個2000% growth 啦，咁有啲人講，可以係假嘅啫，點可以擔保係真㗎？咁樣樣咧，我係啦，其實呢個數據咧唔係呢間公司計出嚟㗎，係 Direct Selling Association 即係 worldwide 嘅世界直銷工會所計出嚟㗎呢個數字。咁咯，係得8啲攞出嚟，等又俾開一個 Bravo Award，我哋攞開2年，就係因為我哋嘅成長嘛。咁樣咯，係有公信度的一個那個 DSA。Direct Selling Association，佢係一個有公信度嘅一個第三者嘅機構嚟嘅。好有說服力嘅一個。如果唔係我哋自己嘅。明白。如果我切入到佢嘅事業啦，我如果俾我啦，我會講 OK 啦，攞一套嚟玩下啦咁咯。但係咧，因為同你講，但係我時間我真係好忙，我真係連屙尿都冇時間，我到點樣抽時間出嚟做啊呢個生意啊？如果真係佢講到咁樣咧，其實好簡單噶，呢個生意係咪？如果你要開始啦，第一件事就係先用好嘅產品先。你唔需要話要特登去揾人咩？你一開始用開產品，你其實就係你開始緊呢個事業咗嘅。你將你自己變成一個好嘅見證我，人家見到你咧就自動動咧走嚟問你得啦。所以佢其實係一個你 compare to 你諗住其他生意要花好多時間咪？但係呢個係好輕鬆、好簡單就可以開始咗，而且我哋有一個 supporting 嘅一個system 啊。係可以 support 到你嘅咯，所以我會叫佢開始先咯，產品先咯。都啱，都好似我自己都係，因為之後我用好咗，人哋見到我瘦咗咁多，咁精神咗，人哋即係翻嚟講，咩你用緊咩產品，我都想試下喎，咁咯，都啱嘅，都啱。即係自己，因為係咪佢呢個人咁驚我，佢可能會驚佢需要好大嘅 commitment on 時間，所以會驚自己 commit 唔到，攞唔到咁多時間出嚟，所以我唔會去對抗佢呢個顧慮。所以我會我唔會特登同佢講哎呀，你一日用少少時間，我唔會特登去講呢個點，我反而講你一開始產品就係開始咗噶啦，咁樣拉低佢嘅 barrier 咯。因為有啲人最驚自己冇時間做啊嘛，commit 唔到。尤其我呢個 closing for during 嗰個 business 啊，一定要 close 翻落 product。你講到 business 咁好啊，product 因為 product 先 growth 嘅，所以其實你就可以先試個 package， 跟住你再了解深入點解佢會 grow 咯。你用開你就知咯。所以可以學以清話齋啊。如果佢嘅問題係冇時間做，係咯，我覺得以清answer will be very good 啦。
因為通常我啲香港嗰啲 business partner 都係同我一樣忙到你陣間都冇時間，所以我而家知道我可以同佢講啦。我而家知啦，係啊其實咁樣樣。activate 仲有一個辦法嘅，如果一日啦，1粒鐘時間啦，或者1粒到2粒鐘時間啦，可以換取你5年、3年後嘅自由啦，你願意嗎？呢個 is another activation。譬如話你開始 follow up 啊，其實有時我哋做 follow up 啊，都可以去問一啲咁嘅問題，或者我補充，個禮拜。我覺得頭先阿張個問題係 after close 咗之後先至講，唔好嚇親佢。我都係咁。 close 咗先至 follow up 嘅時候就要講阿張嗰段啦。唔係唔係唔係，係我亦係講緊你嘅係 follow up 嘅，sorry，我唔係講緊賣緊。It's 係 not the closing best 唔 time。可以講呢啲，closing 唔可以講呢啲。我都覺得，因為你同佢哋咁樣講咩1個鐘，係咪佢哋知嘅？哎呀，個個都係咁講噶啦，之後又賣噶啦，邊個加一個鐘邊度夠啊咁咯，所以唔得咯呢樣嘢咯嚇。反而係以前講你去用產品先，就等於係開始咗OK 嘅，因為係咯，講你自己用好個產品係咯，it's like 你自己係個廣告咯咁樣樣咯，係咯。入。OK，so everything should be OK。但你要記住我哋今日都係到咁上下啦吓。And then 要記住一樣嘢就係嗰個 even follow up 啊，都可以用翻 3P 嘅。你都係 close into the business。For example，好似其實我正話講嗰個咧係 meant for 順便你去做 follow up 嘅。So 好似有啲人用到好啊，或者佢都係覺得冇時間啊，啱冇？其實有唔有時間啊？我哋一定要諗清楚啊！有唔有時間係我哋諗出嚟嘅？係嗰個人嘅 commitment level to the business。OK，佢當佢知道佢 commit 呢樣嘢，佢會得到一樣嘢嘅時候，for sure 嘅話，佢成個時間嘅分配就唔同嘅。所以I think follow up 都可以用呢個 3Ps，你知冇？或者係望到點啊，and then 可以繼續去 follow up 下佢哋咯。仲有邊個有做緊 3P 嘅時候有 face 到一啲 challenges，譬如話喺呢度想 raise up，俾我哋一齊解答咁冇 3P 嘅時候。希望正話我哋嗰個 role play 幫到大家啦，咁樣樣係啊。不過多謝以川啊，聽日我見嗰個咧，我係想講事業，我可以用你呢個方法去切入去同佢講，因為係之前做第二招嘅，我可以用你呢個方法同佢講，係咯。偉康 OK 冇啊？偉康，喂，好，我 try 多一擺冇，我做 customer。暫時唔需要先，我都係 cut 緊。我講兩句嚟 cut，我想阿錢英咧，錢英得未？錢英係啊，講嘢冇？聽我講嘢冇？好細聲喎。earphone 啊，係咯，我頭先又係 earphone，而家好清咗。OK 啊。OK，我嘅身份係咩啊？你成日遇到嘅係咩啊？愛狗之人啊，rescuer 啊，救狗嗰啲啊。唔係。係冇，你係揾一個你周不時遇到嘅，我做嗰個啦。周不時遇到啊。嗯，好random 嘅嘢，平時有冇一周不時個？遇到嗰啲都係 rescue 狗啊，係咪？但係嗰種係騎咗條狗喎。你用狗切入啫，但係你可以轉到去佢嗰度噶嘛？我問啦，你做嗰個你問得 rescue 係啊。狗噶啦，好冇？OK，好。因為呢個成日遇到嘛，嗰個人係 rescue 狗嘅，好有愛心嘅，成日周圍去救狗啊，帶狗去睇醫生啊，醫嗰啲狗嘅，咁好唔好嗯。 ？OK 咧，so 你係 rescue 啊，我同你出嚟飲茶得冇 OK。 ？OK，千煙啊，好耐冇見啊，你呢排忙冇啊？好忙啊，因為而家係咯，好多狗都需要幫忙。係喎，我成日 Facebook 見到嗰啲俾人掟嗰啲狗咧，哇，真係啊，睇到都心喐啊，心痛啊！嗯，係咯，真係啊。誒，呢排啊，我見到你 post 嗰個 story 咧，哇，有啲狗真係傷得好重一下喎，你哋真係好有愛心，我成日帶去睇醫生。
冇法咯。如果我哋唔帶，呀，邊個會帶？係咪？哇，佢哋醫藥費咪好貴咯。所以成日都要嚟，係咯，open for donation 咯，睇下邊個會幫忙啊。其實呀，少少咁樣，每個人俾1、2蚊啊，其實都係得到嘅，但係唔係好多人會做啦。我1、2蚊都係有人咁樣 donate 噶啦。嗯，係㗎係㗎，我哋至少要需要人哋幫忙，數目唔係問題啦。我一直都有人長期咁樣嚟 support 㗎。咁就冇啦，一時都係即係佢可能會 support，但係都係永遠係唔夠咯，唔夠條招嗰個分咯，過後就係要自己俾咯。哦，咁你自己成日咁樣撲上撲落啊，咪好攰咯？你一個人搞得掂咩？所以一時有嗰啲其他啲 volunteer 嚟幫手咯。哦，所以你哋係有一個 team 噶啦。算係 team 嘅，係自己一個 individual 咁樣嘅但就一時有啲哦，人會我即係會 post 上 story 問下有冇 volunteer 但係就算 post 都係通常都係冇人會冇人會 enquiry 啦。我 volunteer 啦，有時 on and off 有人會嗯幫少少你啦。嗯哦，其實我諗緊咧，如果有一個方法我可以減輕你嗰啲狗嗰啲醫藥費啊，一個新科技啦，你想唔想知？可以嘅，你有聽過 stem cell 冇？有。哦，係啊，哇，你好先進喎，我問好多人都冇咩知咧。咁你知道stem cell 係咩嚟嘅冇？唔係咁清楚啦，係聽過咁咯。哦，OK 呢，我哋最出名嘅敦馬哈迪啊，佢都就嚟100歲啦嘛，仲好似好後生咁，佢就係年年都飛去 Switzerland 打 stem cell 噶啦。你有冇覺得好奇怪？點解佢咁老仲可以成日咁樣出嚟？其係咯。實咧，佢個 stem cell 就貴咯，100千美金一次啊。咁一般上我哋都唔會用咁嘅錢嚟你種吉。OK，所以我哋太貴啦，對我哋嚟講。但係有啲人本嗯地都有人打嘅，50千到80千就打啲兔仔噶啦，羊咩咩噶啦都有嘅。所以 stem cell 其實我哋人啊、狗啊都有噶。你有冇見過 BB 仔有皺紋啊？嗯，冇啊。係啦，點解冇就係因為佢身體入邊100%先 full of stem cell 嘛，咁我哋年紀越嚟越大，stem cell 咪越嚟越少咯。所以 stem cell 係幫我哋自己係修復我哋自己嘅。你有冇我而家呢個手上呢個貼片啊？OK 嗯佢就係最新嘅 stem cell 科技咯，一日一杯 coffee 嘅錢啫。其實呢個 stem cell 咧，人都用得，狗都用得，所有嘅生物都用得嘅，狗啊、貓啊、植物都用得嘅。所以你手上有冇手機啊？你攞出嚟啊！有啊有啊。OK。我就講咯，即係睇嗰3分鐘 嗯 video 全部搞掂晒咗之後，睇完啦，解嗯釋咗之後，我就其實咧呢個 stem cell 咧，你又用得，你啲狗又用得，甚至乎啲狗咧，佢哋嘅嗰個 self healing 好勁噶，佢哋用 second hand patch 咧都有效噶，好似你自己咁樣撲上撲落啊！你有冇諗過如果呢樣嘢可以俾你更加多嘅體力同精力啊，所以未必你就可以幫到更加多嘅狗咯。嗯，咁樣咯。有但係冇你，OK，如果啦，呀，我如果可以咁講啊，但係如果嗯，即係我自己係啦，我自己都冇個筆類嚟買咗呀，冇咩嘢，冇而家即能力係攞 買啊。volunteering，係啦，即係因為 OK，let's say 啦，嗯volunteering 嘛，咁我自己都攞我自己嘅分嚟俾咗。嗯，攞自都己嘅錢真係冇個嚟貼啊。筆類，係啦，貼佢哋嘅 fees 開嘛，之後因為如果講 volunteer 嘅話，唔夠冇人 sponsor 唔夠多嘅話，嗰啲 remaining balance 我需要貼少少嘅話，我自己都好似即係唔夠咗咁樣嚟貼法，我冇幫佢攞你買。哦，即係自己啲錢走去貼咗落嗰啲狗嗰度啊。係。啊，其實咧，我教你呢個有辦法用免費噶。你自己開始用啦。你介紹5個到6個人都係有呢啲，因為個個都想健康、想後生噶嘛，係咪？所以5到6個人用啦，你嗰套就免費噶啦。我可以教你啦，點樣嗯樣嚟用免費，等你啲狗都可以用免費。
嗯咁樣樣咯，即係 from 個明白。狗嗰度咧，嗯我 try to 拉翻人嗰度啦。因為未必嗯佢會真係買俾佢狗用嘛，因為嗰啲狗係 rescue 嘅啫嘛。但係佢自己要用嘅話，佢啲 second patch 佢可以俾狗用嘛。嗯，係啊，即係所以好抵啦，一個 patch 人用咗之後，狗仲可以用，又慳翻，嗯，係啊，唔使咁多醫藥費。所以係要繼續咁create 個話題，因為似我頭先就係你問一句我答一句嘅，之後我就停咗，所以我就睇到你就繼續住 create 嗰個話題，你 continue 之後就入你愛嘅嘢。嚇，頭先你停喺邊度咗啊？我一下唔記得咗，係咯，有一段你停咗喺度。先問啲嘢，我就一路我答一句，因為你問開，我就答一句，因為通常有啲人係咁噶嘛，就係、你問啲嘢，我就答咗，我都唔知我同你講啲咩，即係又唔熟或者咩，我就停開。第一我見到你又再佢一個再問過去about 狗狗嘅嘢，等咗行先嚟入去呢樣嘢。製造機會入去呢樣嘢啦。係 And then 啦係啦，因為因為係講話嘛，大家係對話嘛，即係唔係 text 集，唔係 WhatsApp 嗯 text 嘛，所以容易 control 好多嗰個節奏。如果係用 text 就唔係咁順利噶咯，佢真係唔答你，停咗喺嗰度 text 嚟 text 去咧就好 not in control，所以一定係見面啦，或者唔見面都即係講話啦，conversation 啦，即係講話會好啲。text 嚟 text 去咧就 minimize 嗯 minimize 嗰啲，因為你 not in control，佢真係唔答你嘅時候，你就艱難再咩，即係盡量都係係啊，叫出嚟咯，盡量都係叫佢出嚟，即係叫出嚟飲茶，或者唔得就 video call 或者係 WhatsApp 講電話個 call，voice call 都得。嗯，講話好啲。嗯，OK 冇？邊個有補充啊？以前你好自然咯喺度，係咯。有時候嗯，咧，我周不時要 PPP 咧，有時候你都會 keep 住嘅，但係你好自然咯，真係人哋覺得誒都幾 genuine 喎，即係嗰個 conversation 覺得好 genuine 啊咁樣樣，好 natural 就會入到個 topic 啊咁樣樣，係咯，非常好，我都學到嘢今日。因為我覺得係要 go with the flow，我哋唔可以未開始就諗辨自己我要咩切入啊。好似頭先惠康咧，我覺得可能惠康一開始有一個 prejudge 就係講呢個人應該都係會有睡眠問題，因為咁 stress 嘛。所以有一樣嘢即係講 disturb 到，唔係講 disturb 啦，即係講影響到佢嘅切入點，即係因為有 assume 到一啲嘢。我就覺得唔會去set 任何嘅呢啲嘢先，go with the flow 會好啲。有時佢哋嘅答案俾到你更加驚喜咧，係啊係，講得更加你。如果我一開始就覺得，呢個人咁忙咧，應該嗯會好 stress，應該唔瞓得。咁樣一下 set 咗呢個咧，我就有一個咁樣嘅路線去行喎。係咯，變好咯。點解我就想講我想講嘅嘢咗喎？偉空就變咗講佢想講嘅嘢，唔係講我想聽嘅嘢咯，係咯，我都到呢啊所以因為我哋好快就提早先諗便要講咩嘛，所以我覺得唔會提早諗便講乜嘢，問問題嘅時候啦，go with the flow 會好啲。嗯，好 OK，用翻佢個話嚟答佢嗯，係咯，非常好，非常好。用翻佢個話嚟答佢。其實我頭先有幾個 point 啦，我 try to find out 睇戲會唔會講醫藥費好貴啦，搵唔到人捐錢啦，撲上撲落其實係好攰噶啦。我 try to 問幾個問題，我其實未知喺邊度入嘅，我都未知喺邊度入嘅。係咯，我睇到你啊直頭一聽到人哋，通常有啲人咧，好似剔問卷啊，剔的試卷咁樣樣啊，一聽到你睡眠有問題啊，佢冇繼續再問佢之外，我就係想同偉空講呢樣嘢。阿以軒去打好多個 perspective 去問一個問題啊，會唔會好多好多錢㗎？如果你要咁樣救呢啲狗啊，你又會唔會好攰啊？佢問好多問題咯，問到一個位嗰個人講話，真係冇方法啦，咁先至入去咯，唔好一聽到一個就直頭夠入去咯，咁樣樣咯。阿以軒就係做到呢個嘢，佢係問咗好多問題之後，先至再去講 stem cell 呢個科技咯，咁樣咯。我 try to find out 先，因為我有時咧，你唔知噶嘛，由佢講出嚟佢嘅難處咧，先至係佢嘅痛點嘛。佢親口講出嚟嘅難處係佢痛點嚟嘅，所以我哋都係要佢親口講出嚟，佢嘅 challenge 係乜嘢。
佢 concern 嘅係咩，咁樣我哋再講就準啲咯。所以我覺得係要問幾個問題先至知道咯，先知道其實呢個人係咩情況咯。但我覺得頭先我都係問到因為對方唔係好想講咁嘅感覺，我覺得啦，對方唔係好想講，即係有多少怕醜咁樣樣啊，唔熟咁樣樣啊，所以講得唔多啦。所以我都覺得我自己有多少快咗啲，又好似未正式做到好誒好 friend 咁樣啦，我係覺得。不過我 try 啦，我頭先就諗住真係要切入咗噶啦，都好唔係講到 natural，天光。我覺得好嗯， natural。啊！我可以分享少少啦。我之前咧，我啱啱做 live，其實我用咗嘅。舊年5月嘅時候咧，我又同一個 friend 傾偈。我嗰時諗住冇 sell 佢，係好朋友嚟噶啦。咁咧同我講佢有偏頭痛10年咗。我咪直頭就同佢講：喂，偏頭痛10年啦，你試下呢樣嘢。我冇嘅，我就問佢：喂，咁點啊？食 Panadol 都得，幫唔幫到你㗎？睇醫生得唔得啊？佢話唔得喎。咁點搞啊？佢又話。佢嗰時我同佢講係6月啊嘛，佢講9月我去 detox 咯，我去參加布基一個 detox trip。我講但係呢段時間咧，我聽正話你又話你手臂，你又話你無端端有時會心悸，喂你個仔先5歲啫喎，你冇其他方法㗎啦？佢講冇啊，喂如果係咁啊，我就先講咯，因為我唔會話一聽到嗰聽聲，喂講有埋 grade 10年係咪？喂你試下呢個產品啦，我冇啊，我問下佢拼到多得唔得啊？醫生幫唔幫到你啊？咁之後仲問埋係呢段時間有咩幫到你啊？你個仔仲咁細喎，你又話你手臂又話你心悸，咁之後我先至切入咯，咁樣樣咯，係咯。係啊係啊，有個因為問題，係咪氣好多很多散門啊，等佢自己一個門，等佢自己閂咗啲門佢先，變得都唔得啦，醫生唔得啦，嗰啲門等佢自己閂晒啲門先，等佢冇路咗嘛，所以我哋呢個就係佢出路咯。所以係其實播咗嗰個做法係引導佢係咪自己閂門咯，一個門同佢閂咗佢咯，頂就嚟到我哋呢條路咯。你頭先話香港有問題啊？唔係，我有個問題。假如好似我就用播出嗰個 scenario 嗰個偏頭痛嘅問題啦，你講咁啱，如果佢話佢而家試緊一個方法啦，未必醫生配咗個藥俾佢啊，好似有效咁樣樣，你會點樣繼續咧？如果佢已經係用緊一樣嘢，但係好似有幫助，但唔未肯定嘅，咁播出你會點樣去切入咧？哇，好問題咧！So 呢個其實一個 similar case where 我係對到 event 嘅，佢就係嗰陣我切入係，佢同我傾下佢個腰骨痛，之後佢又去多一個月，佢又要帶個 BB 去中國療咁樣樣，所以我就用呢個話題就，不如你試下，但係佢之後講佢又有試緊 Chiro 喎，咁其實個 Chiro 又好似有幫助，又好似冇幫助啊。But at the end，因為佢好 open，但係佢好願意試，佢就去 take up 呢個 Life Wave 呢個 product 啦。But 唔係每個人都係咁 open 噶嘛，所以我係想知道啦。如果係咁嘅 situation，好，你哋會有咩首先啊，我覺得方法去切入啊？靜龍或者係 David Schmidt 啊，我哋講一樣嘢啊，誒、我哋可以同一時間去，其實 about health 啊，health 當然我哋飲食要照顧啊，lifestyle 要照顧啊，啱冇？我哋 can be different approach。好多 approach 咧係冇 regenerative medicine 嘅，即係佢冇 cell regenerative 或者佢係冇 stem cell capabilities 可以幫我哋做到修復，提升我哋嘅修復能力。So Chiro 可以照行，but Chiro 係 alignment，but 佢冇幫助到 self healing，或者佢冇幫到我哋嘅一個提升我哋嘅 self healing 嘅能力。所以兩個可以一齊去 apply，but definitely 呢個 external 係呢個 stem cell 係會幫到嘅。我補充但係下，點樣啊，去 convince 佢兩樣都試？因為佢而家試緊呢樣嘢啊，因為佢又兩樣都唔同嘅嘢啊，兩樣唔同嘅嘢呀，咁樣咯。OK，我哋唔係叫佢放棄佢而家做緊嘅治療嘛，我哋唔會推翻佢呢樣嘢嘛，我哋都講，OK 啊，你仲試緊，但係你有另一個 approach 係 another level，which 頭先阿張講嘅 stem cell level 啊，self healing 嘛，所以又冇衝突嘅，佢唔會 contradict with 你而家做緊嘅嘢，佢可能仲會輔助，即係1+1大過2咧，就好似如果一個人啊，佢 pack 咗之後，佢又加上運動啦。
佢又 pick 佢又運動嚟講，佢嘅效果梗係好過淨係 pick 冇運動嘅人咯。所以佢係一個補上去，提升到嚟一個 level，因為呢個係 stem cell regenerative 嘛。所以嗰個 chiro 或者係其他方法，唔知有啲人係講頭痛，佢食緊醫生嘅藥啦。但係我哋呢個係 non invasive 嘅喎，即係唔需要吞，唔需要食藥嘅 direct communicate with 我哋嘅 cell 嘅喎，係 another level 嚟嘅喎。所以如果即係鼓勵佢 open to explore 咯，所以 open to explore 嘅話，其實我記得有一擺咧，阿 John 簽嘅其中一個阿 John 做嘅 first week，佢簽係一個嗰個 downline 係咪？係我哋識開好耐噶啦。佢 John 去到佢屋企咧，佢就講出嚟10,000溝嘅 stem cell 嘅 supplement 啱啱賣嘅10,000溝擺出嚟，佢講我啱啱賣喎呢個10,000溝，所以如果你睇到咁情形啦，你咪覺得私了咯，佢又係 stem cell，我又係 stem cell 喎。但係 John 冇選擇即刻走喎，仲係傾喎。after 啲傾到 close 咗之後，佢將呢堆10,000溝掉俾老公食喎，佢自己 patch 呢個喎，所以都仲未係絕路嘅。我覺得，因為我哋始終覺得呢個貼嘅點樣都會好過你 existing 嗰個啦，所以係咁，我哋自己先唔好俾打沉咯。我可以補充啦一樣啦，阿慧空，如果你想入去嘅話咧，你可以講，哦，你而家試緊呢個醫生嘅藥㗎，係咪要食㗎？咁樣樣係咪？你可以咁樣問佢，咁之後，喂，你如果有一個科技啦，而家係唔使食黐嘅喎，咁樣你咪咁樣話，有冇興趣了解下？或者你講，你咪講咯，係你佢講係肯定醫生肯定係食㗎啦。你講係黐嘅，而且冇嘢入身體嘅喎，甚至乎咧，你可以講話，喂，嗰啲Olympic 嘅運動員，你都知你好敏感喎，佢都夠膽用喎，你有冇興趣了解下？通常佢梗係話，佢梗係有 yes or no 㗎啦，通常都係會嚇黐嘅，唔使食，我 OK 啊，咁你咪係走落嚟，誒有冇聽過 stem cell 嚟啊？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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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佢咯。咁樣樣咯，你覺得點啊？惠空係咯，因為係食噶嘛，你講呢個係黐嘅喎，唔會入身體嘅喎，咁樣樣係啊。呀，頭先係講嗰個 event，佢係有去 Cairo 嘛，所以我哋就順住呢條線行咯。哦，你一個禮拜去幾多次啊？一個禮拜要去3次啊？哇，咪好多時間咯。你又有個 BB 咁細要顧，即係即係比起諗到，其實係好麻煩噶。一個禮拜要去我唔知幾多次啦，一次我3次都唔平啦。所以如果有呢樣嘢你可以日日都用嘅喎，唔係一個禮拜3次，你唔會用到你好多時間就黐上去嗰幾秒鐘嘅喎。所以 comparatively 嚟講咧，呢個咪更加方便，更加慳佢時間。所以你可以順住嗰條線問落去嘅，嗰個 Cairo 嗰個。講你冇惠空，如果你講話係黐嘅，咁你咪即係 pick 佢嘅 interest 啊嘛。你講呢個唔使食噶，黐噶，你有冇興趣？明白。即係我哋會照，即係 in general，我哋會照講啦，照繼續去試咯。即係 just not because 去而家試緊一樣嘢，我哋唔會轉話題咁樣啦。即係都係用翻呢個角度去切入啦。可以係咯。你話呀呀呀！佢好 open minded 嘛？你話佢係好 open minded，會試好多嘢噶，係咪？你話呢個人係？我冇啦，呢個已經 close 咗嘅。撈咗嘅，我係講佢嘅 翻個 downline 讚啫。咗，誒，佢攞翻嚟自己 study 啫。係咯，以前啊，我食散煲我都係，我嗰日咧有個 project 又係 close 咗，我去到屋企，佢都係拎一罐出嚟俾我，十幾千啊！呢個都係 stem cell，其實係鹿嘅胎盤素，佢哋又當係 stem cell。咁佢都係話你呢個仲好，而家佢好 active 一個70幾歲嘅 auntie 嚟嘅，佢話你呢個仲好喎，2,000蚊啫喎，好冇？佢真係周街幫我同人哋講，我嗰歲啱啱先開始啦，我要教佢點樣做咯，咁樣咯，係咯，所以都唔使擔心，佢都係食緊一個十幾千嘅鹿嘅胎盤素啊，咁樣咯，係啊。總之咧，我哋又唔可以得罪到人，又冇去推，就唔好講人家嘢唔好。但係我哋可以用問題嘅方法，等你自己去諗啦。係去 Cairo 真係好麻煩喎，係好嘥時間喎，好咩喎，好多唔方便喎咩？咁樣等你慢慢覺得係真係咁 a n d 就容易接受我哋呢樣嘢咯。時間差唔多啦，係咪11點咗嗯，？OK，其實最緊要咧係嗰個，I think 今日有學到嘢冇啊？我覺得有學到好多嘢啊！有，以前一方面好 very strong 嘅，佢係和諧力超強的人，親和力超強 number 1的人。OK，不，我覺得最緊要咧係一樣嘢係嗰個whatever we do 我哋一定要有一個叫做咩啊？點樣講啊？exude influence 啊，即係要
要去影響，影響佢未必一定要講你嘅嘢係最好嘅，你知冇？所以好似正話嗰啲問答啊，點樣去 tactfully 去影響，其實影響係一樣影響嘅啦。好似我咧就嗰種，我係比較硬嘅，硬嗰種，so 意稱係嗰啲 soft 嘅。其實影響咧係 can be a lot of way one，OK？但係最緊要就係點樣叫佢誒最緊要到包尾我哋有一個 mission 啊，就係佢一定要 try 呢個 patch，因為呢個 patch 你 I think 每一個 appointment 去之前啊，我哋要有一個信念哦，個信念就係呢個 patch 會改變佢一世，會改變佢屋企人，OK？So 同埋呢個 patch 哦係一定會帶你去一個新嘅事業嘅希望。So 如果我哋有呢個 belief 嘅時候咧，其實就 OK 噶啦。跟住拉尾 closing 咧，我嘅 closing 嘅 method 咧，PVP 嘛，pick the product 嘛，我嘅 closing method 咧就係攞我嘅 rolling store，跟住嗰度寫朝早，跟住一個寫夜晚，我係叫佢用下。呢個係我 closing 啦嚇，that's my way of closing 啦。我係冇問佢愛唔愛買嘅，我係就當佢愛買咗嘅。呢個係the way I do 啦，呢個 closing 啦，OK，but 你要記住，everything 最唯一可以幫到佢嘅咧，就係佢開始 patch，so 冇停留響 PPP 係 pick the interest pre-qualified and then package 嘛，你一定要有一個 intention to do closing，OK，一定要有個 intention to do closing，OK，咁樣你可以。呢個我教你點樣用啊，或者你攞 6+6同佢講 3Ps 啊，你就開始當佢愛買咗噶咯，你就當佢買咗，你就冇講等噶咯，明白冇？仲有一個方法可以補充嘅，通常我 closing 咧，如果你真係想，你咪講 30 days money back guarantee 咯。你講，喂，呢個 anyway，我一定會講嘅，有個30 days money back guarantee 喎，你用剩一粒，仲有個 package，係咪？我哋真係仲有3包你冇開啦，仲有我哋真係會全數退翻俾你嘅，不你一定要講 anyway 個退款率係0.05%，因為佢真係好有效咁樣樣咯。呢個都係萬事萬靈嘅。如果係送你嘅話，係我 OK 啦，攞一套嚟啦，咁樣咯嚇。OK 啊，so 我哋嘅咩就到此為止，so 我哋下個禮拜六再見咯。跟住聽日係我哋嘅我哋嘅 talk 3點半，I think 冇淨係 limit 響 PowerMan 啊，我覺得可以 invite 埋我哋嘅 friends，我哋嘅 customer 可以一樣可以做呢過嚟。同埋記住就係尋日我問我關尊嘛，我問關尊咩咧？How what？我依家應該 set 咩 goal？When the new plan is coming，what kind of goal I should set for myself？OK，so 其實我覺得最緊要咧就係一樣係照樣係揾 builder，揾 builder，跟住 make sure 佢哋 so much 上 manager director is OK，你明白冇？好似因為依家係 is a transition period 嘛，so transition period maybe 死啦！我依家上 SPD 又唔係，上 PD 又唔係，啱冇？又 make sure 要攞到個5000溝，又要 make sure 攞到個500溝美金。OK，其實最緊要咧係你要做嘅嘢一樣係照樣係 prospecting，照樣去 identify 你 manager director，因為你一個 manager director 上，我覺得冇咩大影響啦。對你哋攞個500蚊美金，OK，所以你照樣係揾你嘅 manager directors，so 你可以 set 一個 goal 就係 when the new plan come，你就係你 already have a team is get ready 嘅，OK，you already have a team and get ready 嘅，OK，所以我覺得呢個比較重要啲，明白冇？所以你可以同你 upline 傾下啦。And then 你可以計一計你嘅 structure，你依家係處於咩 level？OK？And then 當 new plan 嚟緊嘅時候咧，你要係咩 level？咩 rank？OK 冇？我希望係大家係one star director 咯。OK，話 straight away 攞500蚊美金咯。哎唷，開跑咯！哎唷，下個禮拜攞多500蚊美金啊！this is the best way 啦。
OK 啊，so 跟住 Google Trip 嗰度咧係順便講一講就係嗰、個我覺得安排嗰、個揸車去咯，so 你再俾我哋知邊個可以出車，邊個可以用車，我哋應該有大概有12個人啦，我呢度有12個人，so so 我哋再傾一傾啦呢樣嘢，OK，so 如果你可以有 contribute，你可以做 driver 嘅俾我知，OK，then we share the cost。呀，OK 啊，thank you，拜拜。Thank you，拜拜。